色我知你嘅動作好樣衰啦，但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咩咧？點解我會拍片咧？咁其實我就想做一個 YouTuber 啦，咁但係我唔知得唔得啦，即係唔知有冇人中意睇啦。咁另外咧，你知唔知一個 YouTuber 叫流馬車啦？咁我唔知你哋知唔知佢啦。如果你唔知咧，你可以喺 YouTube 寫流馬車，跟住係啦。咁我應該你哋可能有啲人睇過啦。咁睇過嘅人咧，我知道你會知道我而家晏啲會講咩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流馬車係一個有精神病嘅人啦。跟住我唔知點解佢會出入精神病院唔知啦。跟住佢話佢自己係唔係自願嘅咯。跟住我唔知點解咯。跟住其實我覺得佢咧真係人哋逼佢入去咯。跟住係啊，跟住佢喺嗰啲片度咧就淨係識得批評人咯。跟住佢唔會真係諗下自己啦。跟住其實佢自己都係一個獨立啦。跟住淨係識話人哋喺度對住部電腦啦。跟住佢話佢自己係電腦白痴啦。跟住我唔知點解佢識拍片啦。係啊，跟住佢話佢自己嘅電話咧就係唔係用嚟打機㗎啦，唔會用嚟 WhatsApp 㗎啦，叫人打電話俾佢啦。跟住喺度係咁玩啦，跟住係咁喺度拎神老母。跟住如果咧你係佢個 friend 咧，我諗你都好憎佢。我都唔知點解咧，而家現今嘅現代人咧已經係經常性係用 WhatsApp 啦，即係好先進啦。跟住佢仲要咁點講咧？咁思想咁封閉係封閉，咁跟住佢咧就一定要人哋打電話俾佢咯。所以我諗佢應該唔係好多 friend 咯。跟住啲人唔知點解話佢好多女朋友咯，真係唔係好明咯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主要係第一次拍片啦，咁就想話下呢個流馬車啦，因為其實佢咧都話咗幾多號嘅偶像啦，咁跟住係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啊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就俾個 like 啦，咁如果你唔中意嘅，咁我都唔會攞住支槍指住你，然之後叫你俾個 like 嘅，你放心。